雖然都係裝咗個 app，但係而家就試下玩。雖然我對呢隻 game 都唔好熟，我可能會吸引得你，但係我哋而家玩 Witcher 6，咁我做嘅難度係 normal，睇下我會玩成點咯。呢度係飛咗先，我唔睇大落嘅因為。學長呢個人就相當之唱得幾好嘅，學位但 skip 咗，但係好似 boyfriend 發現咗佢什麼秘密，佢啲歌都好。Pico 啲難度係高啲，但係 Pico 即係如果要故事形式嘅話 ，Pico 就主要係喺 Daniel 即係佢嗰個親戚，親戚嗰個打火機嗰個男仔。之後嗰個先可以喺度做呢個主角角色，因為 boyfriend 唔係喺 Lily 同埋Daniel 嘅角色係完全唔同。Oh my god！ 呢個咩嚟㗎？呢就係 Strike contract with real humans after being trapped in here for so long. Her of all people. OK， 即係怨靈啦，簡單啲嚟講。你唱歌又唔差喎，我懷疑佢唱歌又唔差。我終於明白點解頭先學長咁對我哋咁 back the way。如果佢之後可以即係，我覺得佢應該
即係個樣都唔係算好差嘅。一定會有呢啲嘅。所以咁就等先。OK，咁我成功跳咗個廣告就係咪少少 lagging 問題？呢個冇咗啲係咯，佢好似係冇咗嗰個貼線表。好，咁我哋今日嘅短片就係咁樣啦。因為第一次玩呢個唔係第一次玩呢個故事形式嘅學長嗰啲歌，所以就咁短啲。好，咁我哋下次再講。係 HughKittyCat，如果中意嘅話，訂閱我同埋 add a like。